英文低咗，年紀高咗，本身擔保唔到嘅職業擔保到。嗱，上一次咧我哋就講到話，其實偏遠地區係乜？咁其實亦都有樣嘢大家就 miss 咗，就係 DAMA 究竟係乜？如果有睇開我 Johnny 嘅片咧，英文片啊嚇，你就會成日見到我成日講 DAMA 嘅同埋 regional area， 因為喺 onshore 嘅環境，喺澳洲本地嘅環境咧，好多人要移民咧，係真係要行到 DAMA area 嘅。咁其實乜嘢 DAMA area？ 我有陣時我有好多 consultation 做緊，亦都有好多客同我講話，哎呀，香港有好多 agent 唔知乜嘢係 DAMA， 或者話佢講完佢都一嚿嚿。咁其實 DAMA 係咩啊？如果你做 agent，你都歡迎睇埋咯。大家好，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 我係移民律師 Johnny。今日主要想同大家講翻話，究竟乜嘢係 regional area 同埋乜嘢係 DAMA visa？ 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嗱，我哋上一集就有講到話乜嘢係 regional area， 今集講埋 regional area 入邊嘅 regional area。regional 中嘅 regional 係咩啊？ DAMA Designated Area Migration Agreement。 呢件事主要係當地政府同聯邦政府簽嘅協議，有陣時係成紮當地政府 group 埋一齊同聯邦簽，有陣時係個州同聯邦簽。In general， DAMA 個工作範圍係咩呢？其實 DAMA 就係講緊 labour agreement， 全部係僱主擔保嘅一種。如果你講緊話我打分、我計分睇錯 channel， 下條片啦。482嘅 labour agreement 其實某程度上亦都係 DAMA 嘅一種。當然 labour agreement 涵蓋好多嘢啦，咁有啲咩其他過兩日再講啦。但係 DAMA area 咧，佢全部都係喺regional area 入邊，然後佢點解要有樣咁嘅嘢呢？就係因為有好多情況下，嗰啲 community 細嘅位，真係養鱷魚嘅位，或者喺森林、熱帶雨林嗰啲位，佢真係連揾個沖咖啡嘅都揾唔到，而正常 barista 沖咖啡嘅係冇辦法 under 而家我哋任何一個簽證條件嚟 sponsor， 所以佢只能夠行 Designated Area Migration Agreement， 所以要特登開一個新嘅途徑去擔保一啲本身擔保唔到嘅人咧，去行482簽證，最終攞 PR。呢個第一樣嘢，你有啲短缺嘅職業。第二樣嘢就係年紀，因為嗰啲位咧就有陣時真係難請人。遇到一個阿姐50歲。做緊 barista， 佢想擔保，喂大佬，你正常喺 Sydney 梗係冇人理你啦。就算想擔保，你都擔保唔到啦，唔係 core skill occupation list， 又冇理由幫你做個 specialist skill pathway， 係咪？喂大佬，呢兩樣嘢唔知嘅話，睇翻前面啲片啦嚇。而如果嗰個 cafe 喺嗰啲養鱷魚嗰啲位，終於請到一個阿姐肯幫佢做嘅話，咁呢個就係 designated regional area agreement， 就係有一系列嘅 concession， 打破傳統規矩。本身482簽證轉 PR 45歲就 cut off。佢55，本身你英文又要唔知考到幾多，佢又斬一半。然後擔保嘅話，你一定有最低嘅年薪要求73,150，正今個財年啊，就喺2024到2025啊。如果25到26又另一個新 number 啦，但係一定有個最低工資要求。但係講真喎，我嗰個位都養鱷魚啦，我請到一個人都係想幫下手啫，我冇理由開到73,000咁高人工啩？佢沖咖啡啫喎，咁可以點啊？再打折9折，咁樣去請人。好神奇咧！而呢個 DAMA agreement 佢最關鍵要解決問題就係佢有唔同嘅 concession， 英文低咗，年紀高咗，本身擔保唔到嘅職業擔保到，同埋咩啊？年薪要求降低埋，咁所以佢就有呢個叫 DAMA visa 啦。而 DAMA visa 佢真係只係講緊話482簽證入邊嘅 labour agreement stream 啫，就唔係一個特別一個夾硬開出嚟嘅 DAMA。所以就如果有啲 agent 啊或者有啲人同你講緊 DAMA， 然後你計分做 DAMA 咧。即係講緊個蘋果係黑色，即係無厘頭。嗱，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你係要留意嘅一個位嚟嘅。咁而 DAMA region 有啲咩咧？啱啱我哋講過有啲地方級嘅 DAMA 啦，例如 Far North Queensland DAMA area， 咁即係喺 Cairns 啦，咁唔止係 Cairns， 係 Cairns 隔離嗰啲都有嘅。然後有個叫 The North Queensland DAMA 喺 Townsville 咧，其中一個鎮。同埋有偏遠地方好似 Goulburn Valley 啊，亦都喺 Victoria 啦，咁亦都有一啲再細啲嘅，咁可能就唔係又癲啲嘅喺澳洲。佢咪有兩隻角嘅，西澳嗰邊嗰隻角落頭 Kimberley region 全部都係森林，同埋有一啲係大啲嘅 DAMA region， 例如成個南澳都係 DAMA region，the whole state， 同埋成個北領地 Northern Territory 都係 DAMA region，
仲有咩啊？全國最大、最新、最型、名額最多嘅 DAMA region，Western Australian DAMA area， 5000個名額，全國 No.1。即係如果你有睇開我 onshore 嘅，即係澳洲本地嘅 video 啊，你都會見到我講呢個 WA DAMA 都已經講到個人都爛埋，口都臭埋啦。所以呢啲都可以 provide 到好多人唔同一個 alternative solution。咁當然啦，如果你係香港人嘅，其實你行緊482嘅話，咁你咪正常行埋佢咯。但係如果你482行到一半行唔到，例如本身係 core skill pathway， 突然之間你個職業刪咗，而老細執咗，而你個年紀又高咗，又冇辦法 sponsor 嘅話，可能真係只能夠行翻 DAMA area。咁當然啦，有啲乜嘢嘢最好都係揾翻律師去同你具體傾啦。究竟你呢個 situation 應該要點樣行？遇到簽證問題要揾律師去睇翻。上網睇文其實大部分都搞死你，正常都係問翻清楚，諗翻清楚啦。希望今日可以幫到大家去分辨翻乜嘢叫做 regional area 同乜嘢叫做 DAMA area， 咁就唔會再撈亂，亦都唔會再搞錯。如果你仲未撳嘅，記得撳翻 subscribe、like and share this with your friend。有 comment 放喺 comment section， 我哋亦都有唔同嘅 QR code somewhere here， 你可以睇翻。咁我哋亦都有前面嘅片，歡迎你留意埋。過目移民，專注做澳洲。我哋下一集再見。